好，咁又嚟翻覆盤啦嚇，結果就冇向下做啦，係咪？即係佢都係日線圖嗰三個綠色區間黃藍黃咁樣底啊升翻上頂暫時又壓住啦。簡單啲睇就睇翻呢個啦，係咪？即係上次第一次佢喺呢度轉勢啦，就打咗個15撞30啦，係咪？假突破落翻嚟啦，手底反彈向下啦。向咗下之後，跟住一路即係而家又係簡單嘅一個突破回測啦。即係總之簡單啲講就係最捉緊喺呢邊啦，突破啦，跟住下邊呢個係咪？即係睇翻呢個先啦，呢個突破回測落啦咁樣啦。然之後用翻呢一個 box 睇就突破回測升啦，係咪？咁所以呢段嘢咪一定有咯。咁所以打升都係 OK 嘅。OK，首先最簡單嘅睇法就係又係啦，一開波其實又係15分鐘啦嚇。開始嘅第一棍啊，第一棍喺邊度呢？喺呢度啦，係嘛？6點鐘解釋完啦已經。當你揾到呢一棍之後，highlight 佢啦，係咪？然之後啦，30分鐘啦，係咪？萬事萬靈呢啲，跟住再去小時，OK，一個三撞，OK，然之後好簡單啦，小時 box 30分鐘突破啦，都唔使講個尾噶啦，係嘛？突破回測踩翻個底上，再回測再睇個底上，暫時都喺呢度啦。所以你下一關睇嘅都係12咯，因為今晚個大成交就喺呢度啦。又俾翻個1比1佢啦，係咪 exactly 又中翻12.2呢後價？呢個 high 咧就係12.2啦，係咪零價差？知點做啦，講完啦。總之向下的話啦，向下都非常簡單，一樣用翻呢個 box 啦，即係呢個15分鐘嘅大成交啦。明㗎啦，其實都係呢啲位嚟嘅啫。即係呢個15分鐘大成交，打完之後係未回測過啦，係咪？都係呢啲咁嘅位啦。再低啲呢個都呢個就唔使睇住啦。先睇翻呢個68呢個前頂又好，之前個4小時嘅 box 又好，都係睇呢幾個位啦。就係咁啦。黃金講完。然後就恒指咯，恒指一腳飛啦嚇。之前都講啦，係嘛？即係你盡量都揀翻呢啲位做單咯。即係係嘛？之前就係一路飛到呢度啦。結果都唔止啦嚇，去到夜期嘅時候就係咁夾啦。都唔使再講啦，係嘛？你再睇咪得翻3個位嘅啫。呢個就唔使講啦，呢個你直接掛單，我相信都冇乜問題嘅。仲有2關睇下佢。有個揀高啦，你都係揀呢個先咯，係嘛？或者佢可能都係一嘢直接抽埋上去啦，係嘛？爭個500幾點啫，咪一開咁就搞掂啦。暫定係咁啦。而家呢雙頂係嘛？雙頂理論上你聽日即使佢回落嚟啦，你都係日都係揀翻呢個位揸佢啦。低少少啦，如果佢落嚟嘅時候，你就揀呢個咯。可以的話24374啦，再搏下有冇機會。一嘢踩上去咯，即係一係踩呢度，其實都係踩翻 box 上啦，係嘛？又係直接掛單喺呢度沽佢啦。就係咁咯，大致上幾分鐘講完啦。仲有咩？Bitcoin 咯，有啲新嘅更新啦，不過都係等待啦。最新打咗2個 box 出嚟啦。如果你冇貨嘅話，就等呢個啦，81708啦。呢啲都係虛火嚟嘅啫，即係。所有嘅 box 打出嚟都係要回測嘅，咁所以呢度爭少少啦。有機會等佢回落嘅時候揀翻啲口價買升啦。暫時都仲係靚仔，keep 住個靚仔啊嘛。就冇啦，講晒啦，就係咁啦。收工。OK，而家呢啲位你都可以估下嘅，之後我覺得佢都仲頂得下嘅。頂唔到嘅話，你啊〜我覺得應該會喺度行下先啦，呢個區間。OK，好彩啲嘅話佢
聽朝就接埋上12啦，咁你都係沽佢噶啦，唔使諗，就係咁。咁我睇埋基本分析啦，基本分析日線圖啦，咁啊冇乜分別噶，兩粒差唔多，咁啊再推高少少啦呢條，咁樣啦，跟住呢條兩條差唔多，照舊，咁啊4小時啦，4小時就大成交喺呢度啦，咁啊暫時就都係啦，接近翻咁啊手底升，咁啊突破都係啦，都唔需要點理啊，總之都係睇翻12蚊啦。OK， 12到呢度啦，因為呢支都係呢兩支大成交差不多，所以12到14個半啦嚇，咁啊嘗試下沽一次啦，點都有幾蚊俾你執下嘅。咁啊至於之後搞咩就唔知啦，即係始終我覺得佢都係要回落一次啦，即係最少就74啦，74啦，跟住就正經啲啊68啦。咁啊，大致上係咁啦。